家好啊，大家好啊！咁啊，星期六啊，星期六啊，我哋睇下香港最熱鬧嘅時代廣場啊！今日星期六啊，帶大家行下而家香嘅時代廣場係點㗎？頭先我哋啱啱做咗個扶手啲上到嚟大堂呢一層，跟住再坐呢個扶手啲上去。上嘅人好少，都係落嘅人多啲。而家上到嚟啊！睇下，上到嚟啦！我哋呢邊嘅係食仔，YSL 冇客啊，得個 sales 喺度㗎。今日星期六時代廣場而家帶大家睇下而家原本時代廣場呢係香港最旺嘅一個商場啦，而家睇下我哋見到對面呢都係有間鋪中間山樓又有間鋪即係成個山樓呢已經有3間鋪呢係吉咗嘅即係應該係冇咩生意，啲人提咗租啦。見到門口全部都係有嗰個鎖住嘅。呢度過去見到啦成個商場鎖住嘅，山樓喎，時代廣場山樓喎。呢度咖啡廳都少人。嚟大家睇下呢個咖啡廳。呢度山樓就算開咗嗰啲店鋪咧，見到哇，一個客都冇睇到未啊？幾冷清啊！呢度呢間鋪又吉咗嘅，呢間鋪吉咗嘅樓。商場都可以見到好多即係有 discount 嗰啲牌嘅2折都有都見到啦呢間鋪裝修得更靚，但係一個客都冇喎。今日星期六喎，一個客都冇喎。啲店員都喺度望天打卦咁。上面仲有好多層㗎，我哋帶大家一路咁樣去睇下今時今日香港嘅時代廣場係點㗎？呢度坐啲上嘅上翻山樓，見到呢度啲鋪咧裝修都好靚不過都冇咩客咁嘅上翻嚟。4字喎，呢個4樓喎，上多一層上一層。你係想去邊？呢一層都係㗎時代廣場呢度一上到嚟呢啲邊嘅鋪1間2間又係吉咗嘅，睇到未呢度有一嘅係嗰啲標嘅，但係都係一個人都冇，睇到未
sales 都喺度睇手機㗎。好冷清嗱，呢間鋪又吉咗㗎，又吉咗啦。呢個 ATM 啊，好靚啊，但係都係冇客，哎呀，慘啊，冇客啊！上翻一層，喂，嗱呢度角落頭位個大鋪咧，全部吉咗㗎，你睇下，好似都係啱先吉翻出嚟㗎喎，成個 lift 口位以前都係鋪嚟㗎嘛，但係而家都冇。嗱，Polo都係冇客㗎喎。嗱，見到我哋唔使兜翻入去啦，入頭入邊係闊啲落啦。不過有個市民喺度瞓緊覺嘅啫。嗱，呢個 Polo， 好啦，我哋行翻轉頭啦。嗱，Polo， 見到好冷清㗎。哇！成間 Polo 時代廣場嘅 Polo 啊，一個客都冇。呢個咖啡廳見到有嘅，呢邊就好少少，有啲鋪都開咗嘅，不過都係冇客啊，點算啊？呢度都冇客啦。嗱，見到又有一間鋪吉咗嘅，呢間鋪都係吉咗嘅。呢一層咧最少有，即係數到都有4間鋪係吉咗嘅，咁其他開嗰啲咧，開住嗰啲咧都係冇客㗎喎。今日星期六啊，時代廣場都係空溜溜冇人，冇人消費啊！你話香港啲經濟點啊？即係好綠喎大堂都係空溜溜冇咩人㗎。咁我哋再上去啦，上多層睇下呢度2節啦，夜2節呢度係 Zara 嘅男裝啊，而家上翻一層5樓5字啦。一上到你就係見到一間吉鋪啊，係對正呢位對正呢位吉咗啦。呢個 Book Brother 都係冇客喎，冇客點算？真係幾乜嘢喎！嗱，呢邊見到都開住嘅嗰邊一間又吉咗嘅，好似係個咖啡色嗰個鋪頭吉咗㗎。哇！而家上咗咁多層啊，每一層都係有吉鋪，唔掂嘅。香港經濟真係〜星期六呢個係星期六嘅時代廣場嘅商場啊！以前係行都行唔喐嘅，而家見到啦，得個 sales 企喺度啫喎。呢度又吉咗啦，呢間鋪，哇！見到有3間、4間，哇！頭先下邊嗰層都有4間吉鋪，呢一層又係4間吉鋪，未吉嗰啲咧，每間鋪頭都冇人喎，冇人消費喎，睇下，呢度有吉咗㗎，幾大鑊啊！4間鋪。呢間鋪賣嗰啲運動產品嘅，
有 Nike 有啦，但係都係冇咩人行喎。星期六嘅時代廣場見到人真係少得唔定。好，我哋而家再上返。哇，6樓啊！而家見到頭先上返5樓，一上到係急，而家6樓上返嚟又係急。全部係新嘅喎，你見到嗰啲牆啊、啲鎖頭啊，都係新鋪嘅，即係話係啱啱先吉咗出嚟嘅。咁呢個又係 Nike 啦，運動品牌啊。大家都知啦，時代廣場以前係香港即係最多人嘅一個商場啦。嗱，一行過嚟吉你後位吉咗，呢個位又吉咗。第二間鋪啊，哇！望出去，轉個位又吉咗，咖啡廳仲有翻啲人啊，呢個位又吉咗嘅。哇！係咪同一時間呢？吉咗咁多鋪嘅？你見到啲鎖好似全部都係新嘅，啲牆封住啦，都係新嘅喎。哇！見到啲咖啡廳都冇咩人行緊喎，咖啡廳都冇咩人行緊。嗱，對面又有一間啦，見到未？都唔行咯，但係嗱，好似話呢一層用5間喎，頭先嚟2間，呢一間係第3間，對面好似4間，前面仲有一間。哇！但係時代廣場呢個真係好唔定㗎喎，每一層隔4間5間鋪嘅。嗱，呢度冇人㗎，大家見到嚇，冇人消費啊，大劑啊！呢個直情連 sales 都冇啊 ，sales 都唔知去咗邊啦。嗱，呢度有一間，哇，唔使數啦，一層最少4間鋪吉晒啊！而家就係香港嘅經濟啦，呢度就係香港嘅經濟啦。好啦，我哋轉過去再上一層，俾大家睇下。而家係6樓啊，6樓啊。嗱，新更大間呢個潮嘢啊，買啲公仔嗰啲都冇喎。哇，有個更靜啊，Carbon King 啊都冇啊。見到總算見到有人行入去鋪頭啊！哇！好，再上返去。而家我哋就上返第7樓啊，7樓啊，7樓呢度，哇，有間好大嘅新開嘅 CR7 Life 應該都係運動產品啊，足球嗰個 C 朗，C 朗代言嘅，但係都冇人㗎喎，即係幾咩㗎喎。見到更2間鋪頭 C 朗代言嘅。冇人行嘅喎，得個 sales 喺度。佢係雨褸嚟。大裝。呢間賣雨褸嘅都係冇人嘅。咁嘅7樓，7樓好啲冇咁多吉鋪，上到嚟見到咧
都有開嘅。呢邊係阿迪達斯。我哋覺得咪下邊貴嘢嗰啲咧都吉咗啦。呢度咪嗰啲運動品牌咧，反而就開住嘅喎，但係都冇乜人行喎。今日星期六咁呢啲大嘅運動品牌都係空溜溜冇人行嘅喎。而家見到啦，真係大家可以睇到香港嘅經濟而家仲諗住冇急鋪添，點知都有一間。而家係7樓呢個位又係吉咗。呢個行山嘅買行山嘅牌子嘅1折1折起呢個又係行山嘅牌子。哇！成間鋪頭幾靜啊一個真係呢個又係運動品牌見唔到個客即係時代廣場好似點搞而家呢排行咗咁多層7樓應該係最熱鬧嘅，咁多鋪都吉咗一間啫，仲算好。好，我哋再上返一層樓睇下。好，而家嚟到8樓賣電器嘅電器唔係喎，賣嗰啲洗頭都係冇人喎。對面賣兒童產品嘅兒童用品嘅見到一個師奶行出嚟，啱行出嚟。蘇寧呢度蘇寧呢度賣家私嘅好冷清，兩個客，有1、2個客。哎呀！呢度有2個位又吉咗啦，807。哇！呢度啱即係新年過完冇幾耐啫喎，已經2間鋪啦，2間鋪波士。冇客見到嗰啲 sales 都喺度篤手機見到幾冷清哎呀！嗰邊中原嘅電器中原電器我喺度買激嘅，我哋再上返上9樓，去到9樓睇下咩環境。而家就睇到百老匯賣電器嘅都有返幾個人。9樓一上到就係風炸仲開住。瞬間風炸開住見到有冇理由咁冷清真係唔見咩有。呢度又吉咗一間風炸隔離呢間細鋪嚟嘅吉咗萬寧。9樓呢度好似食嘢咖啡嘅都好啲，但係呢啲
賣按摩椅嘅，按摩椅啊，兩個 sales 喺度傾緊偈㗎咋。啊，呢度又喺度坐住睇電腦。嗱，見到雖然開住啊，但係都冇客嘅。眼鏡鋪有客，眼鏡鋪。呢個呢度反而9樓算係最好嘅啊，得一間細鋪咧吉咗嘅啦。而家我哋睇咗嚇，帶大家轉一圈睇算係最好嘅9樓睇住。我哋由呢度落去下邊咩環境今日星期六即係時代廣場好冷清真係。而家我哋坐呢個扶手 lift 落去，俾大家睇下。真係估唔到咁冷清喎！落返去下邊好啦。今次就同大家介紹喺呢度哇！真係估唔到時代廣場而家香港原本係最熱鬧嘅一個商場，最多人嘅一個商場。星期六呢，居然係冇咩人行嘅每一層即係真係唔係誇張每一層商場呢，即係全部都有吉鋪香港而家呢個經濟真係唔得定好似我坐扶手呢咁樣一路向下咁。好啦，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喺度啦俾大家睇下，了解下香港啲吉鋪好，喺度同大家講再見啦，拜拜啦，拜拜。